喂，做咩？冇嘢，咪佢先嚟。你撳住，我扶你起身先。慢慢嚟。睇到。啲抗生素、消炎藥。食咗佢先。得唔得？喂，睇嚟粒子彈仲喺入邊喎，你點解會中槍嘅？仲有出面嗰架車裝住啲咩啊？係軍火，係我幫職場永搶嘅，但係我冇下點樣俾佢。你真係幫佢搞，好危險㗎喎！喂，你屋企仲有大有細㗎，我就為咗老婆同仔女，而家搞成咁，你唔係以為自己冇責任啊嘛？我點會咁諗啊？如果我係咁，你都唔過嚟搵我啦。包住個傷口先。嚟，走。因為我今日有啲嘢搞，送唔到你返學，使唔使幫你嗌架車啊？唔使，我搭巴士。架車邊個？唔係我朋友嘅啫，轉頭返嚟攞噶啦。遲到啦，快返去。喂，死啦！真係發燒啦！喂，我唔理你係邊個，同曹威儀講，匿埋都冇用。喂，喂，
點啊？頂唔頂得住啊？維維，你哋去食嘢先啊。哦，係咪發生咩事啊？冇，我只係有啲嘢想問下你啫。嚟，坐低先。啱啱有個電話打俾你。喂，我係做威儀，哦，未死得，咁即係攞到嘢啦。今日會送俾你。點解唔係琴日攞過嚟啊？單嘢通晒天，仲通街走莫賴。我用我個仔發誓，所有嘅嘢都仲喺我手度。我俾2粒鐘你，而家即刻同我攞過嚟。戚長榮，你係咪都應該同我講句實話？我而家喺神明面前保你老婆仔女一世平安。我戚長榮講得出做得到。好，咁就得啦。喂，你咁做下去啊？佢用我個仔嚟要挾我，我唔可以唔去。但係我將個炸彈喺車底，佢一打開面門就炸壞佢。唔使講，我去。我最近呢，我硬係覺得呢係有啲咩唔妥。我估係你阿爸遇到一啲嘅麻煩，我未見過佢咁樣。我應該唔會估錯，佢出咗事。你知婆婆以前都係法官嚟噶嘛，我咩事未見過啊？你阿爸而家一定係俾人威脅，甚至係勒索。喂喂，如果你知道啲乜嘢，你一定要話俾婆婆聽。我唔知啊，阿爸佢都唔會同我講呢啲嘢嘅。戚長榮個人疑心好重啊！我哋唔可以俾佢知道我哋換咗人去。你到咗之後通知我，仲係等我聯絡佢啊！好啊，咁我送咗你去醫院，我接翻嚟攞車。我唔去得㗎，邊個都睇得出我呢個係槍傷，攞彈頭一對比，我死㗎！大粒子彈仲喺你個肚度，你唔去醫院，你一樣會死㗎。我唔去啦，你送咗啲藥先啊！呢個係你欠我嘅，你冇反悔啊！應該要點做？你講。你做咩啫？我唔係叫你去殺人，你攞去保護自己啊！咁你最近有冇遇到一啲奇奇怪怪嘅事啊？嚇嗱，譬如半夜有冇接過一啲古怪嘅電話？又或者有冇發現屋企附近有啲陌生嘅人喺度，好似監視你哋咁樣啊？冇啊，冇？冇。唔得，我都係要你嚟我嗰度住幾日，睇下咩情況先。
唔需要啦，冇咁嚴重啩。我而家唔係同你商量。嗱，一陣翻屋企執幾件衫就要搬去我嗰度。阿爸佢，你阿爸嗰度，我會同佢解釋。許長官，你唔使驚，我冇事啊。我唔驚啊！你唔好瞓啦，你 keep 住同我講嘢啊！講下嘢，講咩啊？我醒起啊，我哋曾經係小學嘅同學。其實嗰日，你有冇認出係我？法官大人，被告身為一名警務人員，理應清楚知道佢對社會嘅責任，包括保護市民嘅生命財產。但被告知法犯法，竟然私吞贓款，實在有違市民對公務人員嘅期望。希望法官大人作出嚴厲處罰。我自知唔係一個廉潔奉公嘅模範警察，但係殺人放火傷天害理嘅嘢，我從來冇做過。就係因為我唔做，阻人財路，佢哋就夾埋嚟砌我生豬肉，話我喺現場偷贓款。本案指控被告喺執法期間知法犯法，盜竊贓款。就目前呈堂證據顯示，第一，冇直接證據證明被告盜竊贓款；第二，同樣冇直接證據證明被告將贓款擺喺自己車上面。法庭判案唔係靠一兩句說話，要有證有據。因此，本席宣判，現有證據不足以確認其盜竊行為，被告罪名不成立。長官，多謝你還我清白。唔係我，係法律同證據啫。你唔係以為換咗第二個法官嚟審，個結果都係一樣㗎嘛？我唔使俾人冤枉坐監，仲係多得你。以後好自為之。多謝。其實你專臨班。喂，你點啊？喂，喂，喂！哇！我冇嘢。雖然佢哋最後用行為不當地隔扯我，但係因為有你，我先至唔使俾人冤枉坐監。我仲係要多謝你啊！我都知道後尾有啲黑幫滋擾我，你都暗中幫我解圍咗。都係還翻嘅人情俾你啊！我都係開心噶，我哋仲可以做朋友，有個法官朋友幾有面啊！但係你個法官朋友最近做咗好多好難睇嘅嘢，為咗個仔，要做嘅都要做噶啦。喂，對唔住，我估唔到搞成咁。講真啊，如果唔係因為你，我而家可能仲坐緊監。就係因為你，我先至搞到而家咁樣嘅天地。你話我係賺咗，定係蝕咗？你頂住啊！呢個數等我翻嚟再同你計啦，好唔好？你唔好瞓啊！
誒，你阿爸喺屋企喎。佢話今日有嘢做，但應該冇揸車。嗱，你上去執嘢啊，婆婆喺度等你。Madam， 我停咗職就嚟個半月㗎啦。投訴科嗰邊揾我傾過偈，但係咩都傾唔到出嚟。佢話我服唔服到職睇你喎。應該係話你服唔服到職，睇你自己。Madam， 我同你講過好多次㗎。我雖然係舊城區嘅人，但我都係一個警察嚟㗎嘛。Madam， 我戚長榮嘅線報。佢哋話韓熱夠膽喺舊城區殺人，即係直接挑釁舊城幫。可唔可以講啲我唔知㗎？戚長榮班僆搞啲軍火，佢話好快會搞場大龍鳳出嚟。消息可靠？攞去查下，琴日有邊單新聞冇出過？聽日翻嚟報道。Yes, madam. Thank you, madam. 問過啦。尋日確係有單新聞未發布，可能因為內容有啲敏感。呢啲唔係叫敏感，叫丟架。講重點。嗰個係一批海關充公嘅軍火，喺單案結束之後應該歸入庫房。冇諗過運翻庫房嗰陣，俾人搶劫。衝鋒隊曾經趕到現場追截，不過個匪徒抌個手榴彈出嚟，俾佢哋走甩咗。軍火幾時入庫，普通人係唔會知嘅喎，肯定有內鬼啦。唔止添啊！佢哋偷嘅有2箱係槍械，1箱係黃色 TNT 彈藥。如果呢批軍火我哋廝殺，真係不得了。呢單 case 係咪有調查組跟緊㗎？冇錯。如果呢單 case 真係同戚長榮有關，即係話佢想借住馬山堡嘅死同韓灰龍宣戰，咁呢兩單 case 係咪可以綁埋一齊咧？喺度，阿頭，你得啱啊！有嘢同你 report。你哋兩個出去先。Yes sir， Yes sir。咩事啊？內部調查科人嚟咗，點名要見你啊！我會旁聽，但我冇權發言。呢位係高級督察唐血，內部調查科警司古柏星。古 Sir。清楚。安排今次見面咧，係因為我哋有啲疑問，想唐督察你幫我哋確認一下嘅啫嚇。Yes sir。開始前搞清楚先，馬山堡單案係你負責㗎嘛？係。有冇啲咩疑點啊？你所指嘅係邊方面嘅疑點啊？我哋係內部調查科喎，你話咧？我哋懷疑你條 team 有內鬼啊！你哋懷疑邊個啊？基於咩理由？呢兩張相係馬山堡俾人拘留期間之後影嘅，你喺唔喺現場？我唔係。點解佢會受傷嘅？根據同事梁傑同埋郭華嘅口供，佢當時拒捕，情緒激動襲擊警員，嗰啲傷口係制服佢嘅時候造成嘅。據我所知，
佢當時都知道咩事，所以冇投訴。係，佢的確冇投訴。咁你哋懷疑啲咩啊？我查過國華嘅背景，喺佢啱啱入職嘅時候咧，佢有個拍檔，喺一次制止舊城區械鬥嘅任務裏邊殉職咗。自此之後，佢唔止一次對舊城幫嘅人過度使用武力。咁樣同內鬼有咩關係啊？馬山堡受盤問期間俾人電擊。我再講多次，馬山堡呢啲傷並唔係審問嘅時候造成嘅。你淨係需要答我啫。有冇人喺警署範圍裏邊電擊馬山堡？有。邊個？國華。但係唔代表佢就係內鬼㗎。佢出賣情報俾邊個啊？韓灰龍黑幫家族咯。咁你有冇證據啊？喂，我已經踢過2個夥計入去坐監㗎啦，就係因為佢哋想勾結韓氏家族對付舊城幫。顧 Sir， 以黑制黑，話唔定比起捉嗰啲真正受賄嘅黑警，仲慳時間。講多少少嚟聽。唐軒，頭先佢所講嘅嘢咧，你必須要記低㗎。喂，你到咗未啊？就到啦。你到咗即刻走，我通知釋長榮，你唔使緊張，我一定會等你安全離開先。OK， 咁你望實個電話，頂多陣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你知唔知道國華見過韓烈啊？或者我調轉嚟講，你有冇批准過佢同韓烈接觸啊？咁就算佢哋見過，都好有可能係因為調查嘅需要咯。唔梗係啦，接觸罪犯通常都係因為要收集情報嘅啫。你話係咪啊，唐督察？韓江嘅車禍現場，你喺唔喺度？我唔喺度。當時現場負責嘅係國華沙展。咁即係交通意外報告同埋鑑證報告都係佢交俾你嘅。應該係國華加埋梁傑兩個。咁喺你嘅印象裏邊，個報告有冇提及過喺現場揾到一個哮喘噴劑咧？我冇印象。等陣先，你冇印象嘅意思係你冇印象嗰個報告有提及過個噴劑啊，定係個報告裏邊冇提及過揾到噴劑咧？我知道揾到個噴霧器，然後交咗上去做 DNA 嘅檢查。咁點解當初個報告冇提及過嘅？我唔知，或者一時疏忽。一時疏忽。定還是有人刻意將呢一個咁重要嘅證物消失啦？點解要咁做咧？我唔知啊，或者好似你咁講咯，以黑制黑咯，即係故意挑動兩邊黑幫嘅矛盾，然後從中取利，然後覺得唔妥，咪將個證物交翻出嚟咯。你呢啲都係推測啫，你有冇證據啊？咁啊奇怪啦，咁你當初點樣得到嗰支噴劑咧？總之佢最後就係出現咗喺調查結果當中。總之佢馬山堡轉做污點證人係邊個嘅決定？佢嘅代表律師。咁佢保釋外出呢個決定係喺個 DNA 報告結果出嚟之前咧，定係之後？我可唔可以咁理解？即係假如個結果係吻合嘅，咁應該係落案 charge 而唔係保釋外出啦。查案係一個有疑點再求證嘅過程。我哋懷疑馬山堡同撞車案有關，因為佢揸緊嗰架車，正正就係出事嗰架車。俾佢保釋外出係因為希望佢可以提供一啲情報俾我哋去破案。呢啲都係我哋破案嘅策略。顧 Sir 你應該好清楚㗎。有，我哋呢啲策略成日都會用，並冇違規啊。
馬山堡保釋外出呢個消息，仲有邊個知？我、法官、檢控官、佢嘅代表律師，仲有國華。我成添人，同埋負責揸車嘅伙計，好多人。馬山堡俾人保釋外出唔夠半日，就俾懷疑韓灰龍嘅槍手殺死咗咯，唐督察。所以個問題關鍵唔係有冇泄漏消息，而係邊個泄漏呢個消息嘅。你呢啲只係間接性嘅推斷啫，你唔可以憑一個推斷就咬實國華就係內鬼㗎。邊個話佢咬實國華？嗰日半夜成3點幾，我無端接到個 order 叫我翻睇 CCTV 嘅片段。睇片之前我都一直以為係國華，但原來唔係。你嗰日生日啊？到咗未啊？到咗會通知你。你嗰邊點解唔似喺外邊嘅？喂，老曹，你咪同我玩嘢啊！我喺廁所，人有三急。總之到咗會通知你。如果你有睇晒成段 CCTV 嘅話，到最後你應該睇得到，我係拒絕咗份禮物嘅。韓烈點解送一份咁貴重嘅禮物俾你嘅？即係標10幾萬嘅喎。我唔知，你話咧？咁邊個針對你？你話我知，邊個陷害你？或者你應該問，究竟係邊個提出翻查呢一段 CCTV？話唔定你揾到呢個人之後，就會知道究竟係邊個將馬山堡嘅情報交俾韓家嘅人。韓家嘅人？你去監獄見過韓灰龍，仲要唔止一次啊！係人都知道，就算韓灰龍喺監獄入面，只要佢出一句聲，外面都可以嚟一場大龍鳳。我去揾佢係話俾佢知。我可以俾佢見佢個仔，但係交換嘅條件就係佢要俾時間我哋去查撞車嘅真兇，唔好再插手，唔好再濫用私刑濫殺無辜啊！舊城幫徐雄俾人淋滾油嗰單嘢，咁又點解啊？馬山堡俾人殺死咗，咁都仲唔叫插手？咁都仲唔叫執行私刑濫殺無辜？我想問而家係咪一個正式嘅問話？你要指證邊個？你有冇證據啊？唐娟啊，我哋收到一個律師嘅投訴，佢要舉報你啊。周樂韻，投訴人聲稱馬山堡曾經講過，響車禍發生嘅時候，佢其實喺另一個地方偷緊架舊 Benz。佢投訴你明知一個咁重要嘅不在場證據，但係你冇即時去查證。所有嘅疑犯為咗令自己甩身，都會為自己諗100幾個理由。全部我都要過濾分析。你都遲咗3日先去揾呢架車，到底係邊個放火燒車？我都想知啊！到底係邊個爆料俾佢嘅同黨小不等佢可以自動消失？如果我唔係坐喺呢度俾你嘥時間嘅，呢啲全部都係請回答我嘅問題。我唔知，我甚至未聽過呢個名，我就係想知道你仲要問幾耐？問到我滿意為止咯。到咗未啊？啱啱入咗啲舊區度。再左轉，前面就到噶啦。喂，一定要炸咗批軍火啊！唔係咁點啊？你知唔知批軍火可以死好多人？
點都唔可以落喺戚長永手上，唯有一齊搞掂佢。咁我冇單嘢，先徹底解決阿沙同啲細路先至安全。戚長永打電話嚟，我就再打俾你啊。喂，到未啊？你10分鐘過嚟啊？唔使10分鐘，我轉彎到啦。係，快啲走啊！戚長即刻就到啦。好。老闆 ，OK。唐圈督察，我而家正式暫停你嘅職務。你一開始就有備而嚟，目標根本就唔係國華，一開始都係我。你同韓烈同韓灰龍有唔恰當嘅接觸，啱你仲話馬山堡俾人殺死之前係冇泄漏消息嘅，又或者咁講，喺整個調查期間，當嗰啲機密消息不斷外泄嘅時候，你冇執行過任何嘢去解釋呢一啲嘢，你係需要答呢啲問題㗎。嗱，我睇咧就係可唔可以咁樣咧？唐圈咧，佢以呢個叫做休假代替咗暫停職務，期間佢會隨傳隨到翻嚟接受你盤問。對住出邊你點講你嘅事啦？總之我嘅要求係，喺我審訊期間，你唔可以再接觸馬山堡呢單案。OK， 我會親自監督㗎。今日我問到呢度，阿爸，你嚟咗啊？哇！你做乜嘢啊？你搞成咁啊吓？婆婆叫我去佢屋企住幾日。係啊，嗱，我覺得呢排治安唔係幾好啊。點解啊？治安唔好啊！你呢度架車又咁無啦啦俾人偷咗，我想我爸爸去我嗰度住幾日嚇。喂，你已經3日唔係2日，就去學校揾佢，而家你仲要成個帶佢走。我哋可唔可以平心靜氣咁商量下？唔使商量。我係擔心佢啊。你唔好嘈啦。婆婆，你翻去先啦，我再揾你。唔係咧，你去我度住幾日先啦。好啊，我之後再過去好唔好？喂！
你發生咩事啊？你冇嘢嘛？點解廁所毛巾有血嘅？咁你驚唔驚先？我得唔得？點解有個人匿喺度嘅？叫邊個？細路，做錯事就要付出代價。呢個同車禍都有關。所有嘢同車禍都有關。咁仲快啲送去醫院。送去醫院會俾警方發現。咁點啊？你做咩啊？打俾老婆。胡 Sir， 對唔住啊，搞到你咁麻煩。嗰個噴霧器係邊個俾你嘅？都唔使問啦，只係得一個人啫。石之陽係咪啊？我知道因為達伽馬，你對佢有啲睇法，但係喺噴霧器呢件事上面，佢只係想幫我揾到真兇，所以立場同韓灰龍一致，都係合情合理嘅。佢個人我點睇唔緊要㗎，因為我相信佢唔會害自己嘅女朋友。嗱，至於嗰個律師佢要投訴你，要你向馬山堡嘅死負責，咁其實佢只係情感訴求，根本就理據不足嘅。因為酒樓消息令到馬山堡枉死，呢一個係事實。佢遷怒於我，都係好正常嘅。酒樓消息先至係一個問題。嗱，到底係邊個害你咧？點解要害你咧？你一定要揾到呢個問題嘅答案，唔係要俾佢哋，係要俾你自己啊！橫掂你都好耐冇放過假啦，咁啊當輕鬆一下咯。唉，有時我覺得可以做一個局外人嘅話咧，咁睇嘅嘢可以睇得清楚啲。咩林？做咩事啊？舊城區發生爆炸，現場證據顯示同上次間分火案有關。喂，我先係受害人嚟㗎。喂，你憑咩拉我啊？呢條死叉婆係你包月行業啦，嚟我舊城區我開多㗎，冧又唔拉，放菠蘿又唔理，你算咩差人啊？你反而再講就同你戳死飛噃！你夠膽喐我，成個舊城區都會放過你啊！帶佢入去先，去行翻啦，入啊！ Madam， 轉頭你陪佢啦。你 Madam 由而家開始放假，佢嘅嘢由我跟。點啊，石 Sir？ 果然係情報科喎，咁快收到風？係啊，難得你有假放喎，我直頭要多謝內部調查科啦。咁你有假放咩？我就冇假放嘅，不過如果你喺屋企嘅話，我會放心啲咯。嗱，你都要氹翻我啊，我都好棘手啊。咁劉貓嗰邊唔順利咩？係啊，人啊揾到啦，命得翻半條，仲要唔知撐唔撐到落去。唉，咩都問唔到。唉，走，快啲離開呢個傷心地啦嚇！你揸翻你架車，我揸翻我嗰架，老地方見。係啊，要即刻送去醫院噶啦！話俾警方聽，佢走火打傷咗自己，舊城區經常發生嘅。佢喺度瞓咗咁耐，你而家先至叫我送佢去醫院，呢件事同你一啲關係都冇㗎。唔關我阿爸事，係我錯。係你搞到佢咁㗎，係咪啊？我哋送佢去醫院先好唔好啊？有鬼嘅嘢，我唔想你再嚟啊！嚟，我哋走，我唔想點過啊！
小心！小心！唔該晒，盡快嚟喎。點啊，爸？鵬哥講咩？佢嚟唔嚟到？佢要聽日先嚟到喎。佢教我用酒精幫佢退燒先啊。咁就等聽日啦。阿威，你忍多一陣，聽日鵬哥就會嚟，佢會幫你拎粒子彈出嚟，你就會冇嘢噶啦。嗯。你會冇事噶。哇！你準備咗咁多嘢食啊？好似得我哋兩個啫喎。你餵豬咩？嚴格嚟講，你先至係嗰隻豬，我係專門要嚟餵你呢隻豬嘅小白菜。點解你係小白菜咧？咁豬食白菜啊嘛。哦，即係豬手。冇錯啦，喂，我呢啲豬手好珍貴㗎，大佬，我淨係俾我最親最愛嘅豬食㗎咋，唔係人人可以食到㗎。多謝你。唉，算啦，我都唔奢求你個靈魂會翻嚟啦。但係唔該你，俾翻你個軀殼我。做咩啊？洗碗啊！你想做咩啊？我得㗎。Sorry， 我今晚真係唔得。好，放過你。總之咧，內部調查科嗰度咧，你唔使擔心啦，你阿頭一定搞得掂嘅。但我最想同你講嘅係，有陣時走下啲灰色地帶都唔係一件壞事嚟㗎，係睇下你嘅意圖係點嘅啫。咁要非黑即白真係咁難咩？咁而家就係人哋話你係黑啊嘛，你話自己係白啊嘛，咁邊個嚟判啊？你揾法官嚟判啊？法官？喂，頭幫辦啊，秦宇啊。我想再同你傾下。好啊。我而家喺你屋企附近。而家可以見到面。其實一直以嚟，我哋都好主觀咁覺得法官一定係最公正公平嘅，佢所講嘅一切都會係真嘅。但係如果其實一開始佢所講嘅所有嘢都係假嘅，都係錯誤嘅引導咧？你知道自己喺度講緊啲乜嘢㗎？知，我梗係知啦。我嘅意思係話，如果秦官即係秦玉，佢由一開始都係錯誤咁引導我哋，咁所有嘅疑點都會成立㗎喎。為何是因？就如烈火燒光每個可能，果無餘力去追問。
心，裂痕在心，伴隨熱火吹身去困，不知火燒翻過餘音，埋沒對錯更不忍，心眼被煙熏，纏在鬥爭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心，被良善責問，是誰斷懲罰與正義，而遺憾得諷刺，自問自答參不透暗示，望着平定人意，但無視理智，退到腳邊深淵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，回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但望來心在淌血，望着平定人意，但無視理智，退到腳邊深淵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，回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但望來心在淌血。